喺香港只要2個鐘頭嘅工資就可以呢度玩足24個鐘啊！仲有中式同泰式嘅香薰按摩，仲可以免費過埋夜添。好多香港嘅人啊，一過關就衝嚟呢度啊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經常都會翻深圳噶嘛。咁咧翻嚟深圳咧，有時過一晚嘅話咧，當然啦，有啲人會揀去酒店啦。但係咧，我好多時咧都會揀咧去呢啲水療喎。同樣嘅價錢，有人幫你按埋摩，都係瞓一晚，咁樣嘅性價比咧可以仲高喎。今日咧我帶你嚟一間咧，我覺得性價比超級高，同埋呢啲嘢好好食喎。呢個大堂都好似好豪華咁喎。拿上手牌去換衣服。佢哋呢間更衣室咧都好大嘅喎，而且呢啲細節咧做得好到位啊！哇，你睇下佢哋呢度用嘅嘢，全部都係啲大牌子嚟嘅。沖完涼啦，而家去食啲嘢先。呢度咧堪稱咧深圳水療界最強嘅中餐啊！因為咧個師傅咧喺利苑嗰度請翻嚟嘅喎。我覺得咧而家咧深圳啲商家咧真係好犀利，佢哋想咧吸引晒我哋啲香港人咧，全部都上嚟佢哋個地方咧，所以咧推出呢啲價錢咧係你真係不能抗拒嘅。哇！我南瓜蓉嘅翅我都係第一次食啫喎。但係咧，佢哋都好足料啊！食呢個咧，就巴閉啦！你睇下隻鉗幾大隻，係我嘅拳頭嘅2倍啊！呢個我都冇諗過咧，喺水療咧有片皮鴨食喎。你仲要咧睇落咧係唔差嘅呢個片皮鴨真係。平時喺嗰啲高檔酒樓食嗰啲片皮鴨咧冇乜分別。生猜啦！就係焦魚頭，好大份我想話俾你聽。佢哋咧呢一度咧娛樂方面咧都好多嘢揀㗎，有嗰啲 PS 玩啦、電競房啦、KTV 等等啦。嗱，翻深圳唱 K 你係唱得多啦，按摩你又按得多啦，食嘢食得多啦。有冇試過3樣嘢喺同一個地方做咧？有冇諗過可以按住腳，側邊有啲朋友食緊嘢，仲可以唱埋 K 添？我發覺咧，深圳啲商家真係實在太犀利啦，搞到我哋應該翻唔到香港㗎啦。超級 VIP 區喎，嚟到呢一度好多啲明星啊、大佬級別啊，都係行呢條通道啊。裏邊就呢啲咧，就係啲 VIP 房啊。不過咧就唔方便拍俾你睇啦，下次你自己嚟感受一下啦。喂，呢啲個個都港姐嘅樣嚟嘅喎，佢哋應該係為興趣先至嚟呢度啊。呢啲我哋唔係應該係選美嘅咩？呢個448蚊嘅套餐咧，有45分鐘嘅服務時間啦。你可以揀頭肩頸按摩啦，亦都可以揀足底按摩嘅喎，仲可以再上房咧，另外再按多90分鐘添。我太舒服啦，我都係瞓翻喺度先。仲有9款呢啲精美簡餐啦、小食啊，同埋呢啲甜品咧，都係任你自己揀嘅。Hello，Daniel，Hello，你等我先啦，我仲住到我幫你。好啦，拜拜。按咗幾個鐘頭，埋單咧先至總共448蚊啫。呢間咁正嘅水療喺邊度揾啊？下次你嚟深圳嘅時候，又會唔會想嚟呢度試下呢？歡迎評論區話下俾我聽。下一集更精彩。